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到 channel。今日我就帶大家食鐵鍋燉。咁咧有餐廳邀請我哋過嚟拍片啊，就食呢個東北菜鐵鍋燉嘅餐廳。其實咧我哋從來都未食過類似嘅菜式嘅，今次都係第一次試。咁佢咧鐵鍋燉咧就係類似咁樣啦，喺個鍋邊擺晒啲包包咁樣。而家咧就係1點鐘啊，咁啊佢話執緊台，咁啊等一陣就入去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咁咧就帶咗我哋埋位啦。咁咧呢個睇落去咧好似農家風咁樣，你見到啲凳咧好似好舊咁樣，其實咧係新嘅，佢唔係布嚟嘅，佢係膠嚟嘅。咁啊有勁大個爐啦，咁咧仲有瓜子俾我哋食，但係唔知點解用個手兜裝啊。咁我哋好艱辛咁，終於落完單啦。咁因為咧，首先啦，選項咧都係佢嗰本大 menu 入邊嗰度可以揀嘅。因為我哋一開頭係完全唔知嗰啲選項喺邊度揀到嘅。咁佢就同我哋講完之後，跟住就即刻問我哋係咪要落單啊咁樣樣，冇咁嘅速度睇得咁快啦。我哋又唔想佢等咁耐，所以我哋就好快速咁樣求其揀幾句就算啦咁樣樣。因為最主要咧，我哋又唔好熟佢嗰啲 terms 啊，我哋咧叫一個頭筋滷唔知咩鍋嘅，咁但係咧睇翻英文咧係 beef tenderloin 嚟。咁總之咧係有好多東北嘅潛規矩，咁我哋係唔知嘅。同埋咧嗰個侍應咧，就算我問佢哋，佢好耐心咁樣解釋，但係講得好快。即係普通話都叫做 OK， 但係唔算話係我哋母語嚟嘅程度嚟講咧，佢實在講得有啲快。係啦，有啲快，同埋咧有啲女，咁所以咧好求其咁樣點。但係聽落去咧，呢個60蚊嘅餐咧好多嘢食。佢話係3人餐，但係我覺得可以4人食。佢個鍋咧係已經包咗幾個鐵餅，即係鍋邊嗰啲餅啦，然之後再包咗2個配菜，然之後仲包咗1個小菜，佢仲包咗3個白飯、3個嘢飲同3個甜品。味道我哋未食到啦。但係齋睇個份量咧，應該都真係好抵食。味道就等陣間料。個鍋一嚟到嘅時候啦，職員就已經將唔係蔬菜類嘅配菜倒落去，然後就搣少少粉團，抹一抹個鍋邊，就開始搓幾嚿鍋邊餅。閂埋蓋，等17分鐘就食得。咁咧要等17分鐘啦。有計時器，好精準，唔知咩係17。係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就食住瓜子等啦。鍋包肉就嚟咗啦。點解聞上去係檸檬雞咁嘅味嘅？其實鍋包肉咧，以我嘅理解咧，就係東北人嘅咕嚕肉。好啦，我試一試啦。外皮係脆嘅，入邊咧個肉唔會太乾，咁但係個汁咧，老婆應該唔會好中意，因為好酸。做咩你咪俾我嘅咩？又攞翻走嘅？唔會有啊，我又唔係生食。要幾多瓜子嘛？老婆5分鐘前打到5分鐘後的我。你又不停咁喺度食瓜子，冇禮貌。咁佢俾瓜子我哋係。就係你拍完片跟住等嘅時候食噶嘛，一路拍片一路食噶嘛。一路拍片一路食。冇禮貌。我個人就幾中意呢個鍋包肉，同廣東人嘅理念唔同啊！佢嗰個肉咧唔會有任何嘅肉味嘅，呢個係特登嘅。要理解嘅鍋包肉嘅整嘅方式咧，佢要浸到嗰啲肉咧完全冇晒血水，先至攞去整。咁呢個鍋包肉咧就做到嘅。咁話咁快咧，就17分鐘就夠鐘啦。當夠鐘嘅時候咧，就會有職員過嚟操刀。睇嚟咧，佢哋都係慣咗將所有料倒晒落去嘅，就同我哋打邊爐唔同。煮到咁上下咧，就會將頭先嗰啲鍋包剷落嚟。佢就剷咗3個包落嚟啦。咁佢就話飲嗰啲湯食嘅。咁有個小碗仔幫我哋滗咗碗小湯咁樣，揀咗少少包。佢個包食落去好似馬拉糕，因為我依家係冇飲湯啦，佢嘅原味就係甜甜地，好似馬拉糕咁樣，但係不過係實啲嘅馬拉糕。點一點個湯，個湯好惹味啊，好香嘅牛汁味啦，個湯係。咁然後個包浸咗入去之後咧，就冇咁硬刮刮嘅，同埋超級索湯。我覺得飲咗少少佢好索湯，個包唔錯，好香牛汁味。咁我哋嗌咗小辣咧，就咁試落去都好甜埋好辣。有少少辣啦，咁啊啱啱食個菜咧都係嗰個湯嘅味咯啦，基本上，咁所以個湯好味咧，基本上就好味啦。咁啊試一試佢嚿牛啦，其實就係牛腩啦，入晒味，咁都腍嘅。呢個咧圓圈嘅應該係喉嚨，話有嚼頭，脆嘅，冇異味。呢個應該係淮山，係薯仔咯，薯仔。咁入邊咧仲有薯仔啦、紅蘿蔔啦、黃牛白啦，冇啦。咁其他全部都係肉嚟嘅。咁肉咧大概嚇睇落去都有10幾嚿咁樣啦。3個人食都綽綽有餘應該，見唔到牛筋，一嚿喉嚨老婆。食落去好爽，好似魷魚啊！咁我又試下一嚿餅，硬啲嘅馬拉糕，仲甜嘅添。咁但係飲嗰個汁咧都 OK 嘅，因為質感幾特別。呢個餅咧食落去咧，佢最主要咧係好飽，
感覺上。咁我哋炒下咧，又炒到牛柏葉啊！咁但係牛柏葉嘅份量就唔算話好多，佢全部都係好細條，咁就好似就得夾咗碗嘅2條咁樣咯，跟住好似就炒唔到啦。咁而家就試下個牛柏葉。咁個牛柏葉咧就唔韌嘅，咁但係咧剪晒嗰啲葉啊，基本上咧就係食嗰條根咯。咁咧我個人就中意食啲葉多啲嘅，咁所以咧呢個牛柏葉對我嚟講咧就唔係咁中意啦。然後跟住我哋嗌松茸菇，但係佢出嚟個樣好似啲冇菇咁樣樣，都唔係真係松茸菇嚟嘅。不過佢索晒啲湯味咧都幾好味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就專心食啦，應該都冇乜嘢講噶啦。因為味道咧佢都係一個鍋，咁所以咧味道方面咧就冇乜特別嘢好講。咁啊食到一半咧個飯終於嚟咗啦，咁我哋都擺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啊決定咧係打包嘅，咁就係要咗2個啫。仲有飯咧，仲要係咧好大個嗰啲，超過個碗嘅喎，呢個山咁樣樣喎。咁啊我哋食咗咁耐咧，都冇講到呢間餐廳個名啊。咁呢度咧就係山里屯鐵鍋燉。呢個我哋而家食緊呢個餐咧就係3人餐，咁啊星期1至5先至有嘅，咁咧就11點至4點。咁個餐咧就包咗一個鍋啦、2個配菜、1個小菜、3個飯、3個汽水、3個甜品嘅。咁啊自己睇下帶幾多人嚟食啦。我覺得咧一般南方人嚟講咧係食唔晒嘅。咁山里屯鐵鍋燉咧，山里屯鐵鍋燉。Take 2。咁山里屯鐵鍋燉咧，其實咧起家喺 Los Angeles 嘅，咁就唔係喺中國嘅 ，OK？ 咁喺美國度開過嚟啦。喺溫哥華啦、多倫多都有分店㗎。係啦，廣告詞念完都係夠食嘢。咁老公依家就將啲飯滗落個汁度試下。基本上咧就係個汁好食，咩都好食。少少嘅缺點咧就係你有得單一嘅味道咯。咁中唔中意呢個 feel 咧就見仁見智啦。嚟到呢個所謂嘅甜品時段，本身老婆同我講咧話紅糖糍粑，點知就上咗一個焦芋頭薯仔蜜棗。咁啊，另外咧佢有碗水應該俾你冷卻用嘅，咁啊真係拔絲嘅。咁啊試一試佢啦，因為凍咗咧都唔好食。咁而家雖然好飽，但係咧都要食。咁你浸完個水之後咧，佢入邊就熱，但外邊咧就變成脆嘅，夠甜嘅，夠脆嘅，係幾好食嘅。除咗好飽之外，一試呢個蜜棗啊，大家鏡頭都見到好多絲喺度啊。試一試蜜棗啦，個棗仲甜過個薯仔，個人中意薯仔多啲。咁芋頭咧一向都麻麻啦。作為一個有職業道德嘅人，我決定係試埋佢嘅 ，OK。因為我哋係兩公婆啊，如果你同一班 friend 一齊食佢一碗咁嘅水，你咧洗筷子嘅啫喎。都係薯仔最好食。咁咧佢好似其實仲有雪糕，不過咧我要慎重咁考慮仲食唔食啊。咁澄清翻先啊，咁呢個拔絲3款咧就唔係呢個套餐入邊嘅，而係餐廳招待我哋嘅時候咧，另外叫我哋試埋。終於都食到最後一 part 啦，就係呢個甜品啊。呢個咧就係個餐包埋嘅，咁可以揀呢個芝雪糕啦，睇落去咧似雪巴嚟，或者揀呢個雪條。咁呢個牌子就係老中華冰棍，其實好似華超係有嘅。佢入口即溶喎，佢唔似雪巴或者係雪糕喎，但係佢好甜。唔係牛奶，唔係乳酪，唔係雲呢拿，純粹嘅就係甜味啦。可能以前啲人咧就冇咁多味道揀，就係做咗甜味。試埋呢個冰棍啊！好硬嘅。所以咪真係冰棍咯，就係話。咁熟啲隻味。係咯，好熟隻味，但係咧就噏唔出係咩味。煉奶啊？奶油口味佢話，但係其實咧都係以甜味為主。趁老婆仲食一個雪糕嘅時候咧，咁就講下呢間餐廳係咁上。咁呢間餐廳咧嘅優點啊，就係份量好大，係驚你食唔飽咁樣。一開始咧就已經係有瓜子，然之後你叫嗰個餐咧咁大兜嘢，仲要配2個配菜，再加個小菜，咁每個鍋咧仲要配3個餅，然之後咧仲有3個飯，完全係怕你食唔飽嘅感覺。阿嫲覺得你肚餓啲 friend，然之後味道咧都唔錯嘅。咁佢個鍋包肉同個拔絲3品咧，其實咧個出品係唔錯嘅，廚師咧係有料到嘅 ，OK。個鐵鍋燉咧味道都係唔差嘅。第二個優點咧就係佢平，係66蚊3人餐。其實你問我南方人咧，如果係男男女女2男2女咧，就4個人可以食晒。如果係全部女仔嘅話咧，應該要5個人咧先食得晒個餐。我哋咧係打包咗2大袋。佢唔會趕你走啊？係。我哋見隔離台咧食完甜品之後咧，都係坐好耐之後跟住先走嘅。基本上咧每一台都坐好耐咧先至走。啲人咧出邊等都係繼續照等。喺度咧其實咧都叫做坐得幾舒服同幾有私人空間。基本上每一個位咧都係3面係牆圍住咁樣，咁所以咧就可以吹好耐水。佢每個位置都設計到好似嗰啲農村咁樣，其實打卡阿婆嘅都，就連嗰啲 cushion 都好似咧你翻大陸去阿婆屋企叫見到嘅嗰啲 style 咁樣樣
樣。懷舊得嚟咧都坐得唔錯。咁啊，最後一樣嘅優點咧就係佢哋嘅打包服務好好啊，基本上係70%嘅嘢都冇食。咁所有嘅嘢咧都係佢哋自己幫佢哋打包。其他台都係職員幫佢哋打包嘅。基本上每一台咧都會係需要打包嘅，未見過一台係唔使打包就咁走。好啦，優點方面咧就講下缺點啦。缺點咧就係呢度啲嘢咧唔係話好美觀，即係話每一碟出嚟嘅賣相咧就好似你屋企煮嘢食咁樣咯。所以唔係行精緻路線。如果你係啱啱拍拖頭幾次約會咧，假如你個女朋友係一個港女，咁佢就會好嬲豬啦。咁啊，適合一家大細一齊嚟食多啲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帶咗同朋友過嚟咯。就係咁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Just as surprised as you